我哋而家展示下我哋 B2B 嘅會員 App， 當我哋自己係會員，會員就唔使 download， 亦都唔使 login， 去 WhatsApp 就得啦。去 WhatsApp 揾個會員 App 嘅電話，入啲嘢，佢就會俾個版面你啦。入邊有好多功能，我見到有個立即預約，我試一試佢先。揀個護理，揀個美容師，按確定，揀個日期，再揀個時間，按確定，就成功落到預約啦。見唔見到？頭先個預約表自動出咗。好啦，咁睇翻個 app 啊，有個預約確認通知俾我哋嘅，好清楚嘅。除咗呢度之外呢，我哋亦都可以喺呢度睇翻剛才嘅預約，可以 reconfirm， 可以取消，亦都可以改時間嘅。我哋試下改時間啦。例如我改5點半，咁確定，改咗噶啦。你睇下預約表亦都係會自動更新嘅。再睇翻個 app， 如果我想睇翻我之前做過嘅 treatment 嘅，可以撳呢度，可以好清楚睇到晒我做過嘅嘢，之前邊個同事幫我。如果我想再 book 多一次，我可以撳再次預約。呢度呢就可以睇到我之前買咗嘅嘢，咁會見到我買咗10次，用咗1次呢，剩翻9次，出年先到期，係咪好清楚呢？